咁好多謝大家今晚嚟到一齊喺大銀幕欣賞呢套戲。呢個戲都作出咗幾個風格上嘅嘗試嘅，希望大家中意。Thank you。大家好，我係16:9，我係 Charles 啊，呢套戲嘅監製，咁希望大家中意。Thank you。Hello， 我係 Jason， 係呢套戲嘅出品人，咁就非常多謝大家今日就百忙之中就出嚟出席啦，咁就好多謝，咁希望大家欣賞呢套戲 ，thank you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飾演紀月嘅譚善言，咁我係法蘭克入邊嘅首領，咁我哋就係一個打劫界嘅 KOL 嚟嘅，咁咧就係我拉住佢哋逐個入去打擊法蘭克，去賭破佢有錢佬，劫富濟奇嘅，係啦，咁我覺得呢套電影係一啲幾唔同嘅香港電影嚟嘅，咁佢有好多街頭元素啦，又或者係好多香港嘅音樂去擺咗落去啦，咁呢個係導演嘅心思，希望大家中意呢套電影，中意嘅話就介紹俾你朋友啦，多謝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林家希 Loka。咁喺戲入邊咧係飾演 Jack 攞頭嗰個 Hugo 啊。咁我係阿紀月嘅初戀男朋友嚟嘅。我喺戲入邊會成日講呢句説話嘅。咁我拍呢部戲就好好玩，因為我哋4個咧本來好 friend。咁基本上導演又好放縱咁俾我哋自己俾咗 input 啦，佢都 OK 啦咁樣。咁所以我覺得係一個實驗品嚟嘅，幫我哋自己演員度係嚟講。咁另外就希望你哋會喜歡我哋嘅創作啦，同埋感受到我哋台前幕後嘅付出同埋努力。咁如果中意嘅話，就分享俾啲朋友聽。Thank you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岑嘉琪，喺戲裏邊咧係飾演陶俊，咁啊係法蘭克其中一個成員啦。咁啊好多謝你哋嘅支持啦，因為呢套電影咧係香港第一套嘅眾籌電影，希望咧佢可以有好嘅成績，咁啊可以令到更加多嘅香港電影咧可以有唔同嘅題材啦。咁啊除咗可能我哋一般嘅製作之外咧，其實都可以靠眾籌，咁啊希望大家可以繼續支持。Thank you。大家好，我係 Rancy 楊思榮，咁我喺戲裏面咧飾演一個叫 Chelsea 啦，咁呢個角色係冇乜功用嘅，咁佢都係主要行下企下喺個鏡頭度鬱鬱癢癢，咁希望如果你哋陣間睇得開心嘅話咧，咁就 share 俾你啲朋友啦，咁如果睇得唔開心嘅話咧，就 share 俾啲你唔中意嘅人，總之咧就希望多啲人入場就得㗎啦，多謝你哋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阿 Ben 胡富華。咁我喺呢套戲裏邊飾演咧，就叫做何家宏，係一個好成功嘅商人。固然成功啦，就賺到好多錢。咁有好多錢嘅時候咧，就會引嚟法蘭克呢個組織嚟到覬覦我嘅金錢，所以開始勒索我、打劫我。我唔會俾佢哋得逞嘅。希望大家觀眾細心欣賞，究竟發生啲咩事，我哋點樣賭破佢。交俾你，多謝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Henry 陳建良。咁喺賭破個法蘭克度咧，阿 Ben 哥係真係交咗俾我嘅，因為我係佢頭馬，咁我叫阿 K， 係啦。咁喺戲裏邊我係一個殺手嚟嘅。我知道呢一場都有好多朋友，咁你哋應該會見到一個幾唔一樣嘅我。係啦。好多謝台前幕後咁多位工作人員啦，希望我哋再有機會合作，都多謝大家支持香港電影。Thank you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邱萬成啊。咁我喺呢個戲裏邊咧係一個叫做外幣找換店嘅老闆嚟嘅。咁當然咧同錢有關嘅話咧，就同好多唔同嘅錢都有關嘅。咁跟住咧我就會同阿 Rancy 會有啲瓜葛嘅。咁希望大家細心啲欣賞下電影啦。好 ，thank you。好想做我啦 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Zane 黃志偉。咁我喺呢套戲入邊咧，負責飾演嘅角色咧就叫做 BP。咁咧我係喺呢個4位主角咧做咗呢個社會服務嘅期間咧識到佢哋嘅。咁做咗啲咩咧？我唔詳細講啦，好快有得睇啦。咁咧我喺呢度咧想借呢個機會啦，多謝導演啦，多謝監製啦，因為我第一次拍電影嘅。咁希望大家都可以繼續支持香港嘅電影。Thank you。Thank you，多謝各位。